因為舊年成年先賺咗個大概8個億，而家2個月已經賺咗佢舊年1倍，佢嘅代碼係03，大家想買係買唔到嘅。因為想我睇落去八字真係。咁我傑托巴冇睇我哋今次直播真係蝕底啊！師傅已經幫佢算咗卦出嚟啦。Hello everybody， Hello，大家好。係咁啊，今晚咧，終於咧又同大家見面啊！即係講緊咧3月10號係嘛？哇，近排啦，我又想講啦，即係好似夜夜都無眠咁。阿師傅最近瞓得好唔好啊？瞓得差咗啊！又想睇呢個外國嘅形勢，又要自己睇住啲生意，咁啊，梗係瞓得唔好啦。所以咧，我嚴重懷疑咧，阿文輝點解近排啲氣息咁好嘅咧？喂，你哋應該好開心啦！我哋之前逆市都賺錢係嘛？我哋開心嘅原因係因為賺咗少少錢，所以開心係咪？係啊。我哋喺呢度咧，我哋提醒大家，因為咧我哋做緊一個咧20萬嘅實盤嘅，咁啊呢20萬港幣咧，最近咧喺上次裏邊咧，我哋係有第一筆嘅進賬嘅，係啦。咁中國鋁業咧，我哋係啦有微利嘅，然之後咧第二筆嘅進賬咧就持續來源當中啦，因為咧我哋一開始咧就買咗康方生物，咁啊雖然咧依家咧仲係小蝕嘅，但係咧康方生物咧就已經咧今日咧升咗10%喎，係嘛？係啊，今日大升啊，升咗10%啊，所以變咗都離開呢個家鄉不遠啦。咁啊，當然咧就講講最近個市場先啦。哇，最近啲原油啦，同埋啲黃金白銀啦，就真係睇到你咧個心都跳到離晒喎。最近真係波動，好似坐過山車咁啊！之前覺得局勢一嚴重，跟住咧有可能加劇嘅情況啦，衝突咁即刻啲原油咧就大升啊！咁跟住琴日公布咗7個集團同埋日本啦，準備要將嗰啲石油儲備攞出嚟救市啊，即係緩和一個油價。咁跟住咧，今日就開始大跌啦，所以其實呢個時候嘅話咧，大家即係參與，無論係參與嗰啲個股啦，定係期貨呢方面咧，都一定要注意啊，就係先迴避啦。因為而家大家知道喺投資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市場嘅資金，特別機構資金最唔中意嘅係咩咧？最唔中意嘅就係一啲不確定性。咁啊，依家咧講緊咧就要攞30%嘅呢個庫存出嚟咧，就解呢個市場嘅燃眉之急啦。的確啦，令到咧最近咧嗰個油市咧就更加波動嘅。咁啊，曾經咧我哋見到啦 WTI 原油期貨嗰個價格咧就衝破咗120啊！咁呢個關口咧，即係之前喺嗰啲區塊鏈嘅賭局上邊咧，好多朋友都見到，哇！真係勁到不得可了喎咁啊，所以咧有啲朋友咧都問一個問題，喂，到底後邊咧啲原油仲有冇機會繼續高價？嗱，呢個時候咧又係要交個波仔咧，就俾我哋振鴻師傅啊，因為咧振鴻師傅咧就算一算係嘛，要同大家咧起個卦。咁我哋見到最近嗰個 WTI 原油價格嗰個漲幅咧，曾經去過一晚之間31%啦。所以咧就令到啲朋友咧，雖然咧戴住熊貓眼，但係咧都極其興奮我都好擔心咧，就會唔會令到啲投資人咧嗰個心臟承受嘅負荷過高起搏唔到咁樣要喺屋企備定個急咩救心丸啊，係嘛？就師傅近期咧油啊、金啊，甚至乎啲必寶啊，都係比較上波動性好大嘅。咁啊，所以大家都即係對後市嚟講，就好似阿文輝老師講啦，即係投資人嚟講係即係最唔中意就不確定性嘅。
咁啊，當然咁啊，你問到我咁啊，油價我梗係用學年預測啦。咁啊，油價嚟講，我睇翻，因為實際有屬於火啊。咁啊，民屬火嚟嘅情況之下咧，今年咧丙午年咧真係有對於油價有利啊。當然有其他個行業啊，科技啊，甚至乎一啲醫藥股啊，都係屬於都係屬火。咁啊，所以變咗現階段，因為實啱正入咗呢個庚寅月啊，地支個寅木，咁啊木會生強個火，咁啊所以變咗對於石油嚟講咧，將來會唔會再升高咧？係有機會嘅。只要我哋個天干個丙火嚟緊嘅月份個地支見到又係個陽火的話咧，我哋就會見到個火咧又會特別猛噶啦。咁啊特別猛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啲油價又會再創新高喎，甚至乎會再向之前個高位再挑戰。咁啊，不過如果地支見到唔知嗰個陽火咧，就係個地支子嘅，即係農曆4月啊，即係我哋嘅新曆5月。咁啊，正就係我哋個農曆4月癸巳月。咁啊，呢個新曆5月咧，就係變得會嗰個現象咧比較上係混亂啊。點解會混亂咧？就係個天干嗰個癸水啦。本身嗰個年嘅丙火見到個地支嘅巳火咧，咁啊都好強咯，火又好強喎。但係喎，好需唔需要有嗰啲癸水，有啲濕嘅水，即係炸，即係你啦，你啲火好大嘅，咁啊滲啲水落去，啲火會點啊？轟轟聲咯，彈起身啦，係咯，即係我哋細個都有時玩啲，即係你話啲蠟燭啊，玩啲火噶嘛。所以嚟緊咧，即係個油價咧就會喺癸巳月咧，又會無端轟一聲上咗嚟，所以變咗油價有機會再上翻100蚊以上，甚至乎會挑戰翻上次高位。但係咧都係挑戰嘅啫，又唔會再創新高嘅。咁啊嗱，振鴻師傅咧，剛才咧就字珠璣嚇，即係明顯我哋見到當日韓股市一冧水嘅時候，係嘛？油價一升嘅時候，我哋明顯見到咧有部分亞洲區嘅資金咧係重新咧流入翻咧就係港股市場㗎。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即係亞洲區其實做多嘅資金嚟去就係嗰一波㗎啦。咁唔係去日韓就翻嚟港股啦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嗰個港股方面咧，恒生科技指數出現咗咧2日咧比較漂亮嘅走勢喎，點睇啊？喂，係咪反轉啫？好多朋友都問呢個問題啊。其實目前嚟講嘅話咧，因為始終大家都知道啊，即係港股嘅啲資金咧，其實佢係更加多咧就係國際資本啦，當然亦都有一部分係內資嘅。咁但係大家一定要注意一點咧，就係內資佢更加多係一種承托嘅一個作用嘅。咁跟住更加主要就係話，即係外資佢哋嘅流向就會直接影響到究竟港股係繼續衝啦，定係話繼續震咁樣嘅。咁所以目前嚟講嘅話咧，我認為港股更加多係似一種反彈，就唔係反轉嘅。咁所以喺呢方面嘅話咧，特別係恒生科技啦之前跌得比較多嘅，咁可能好多朋友就諗住要唔要抄底啊咁樣。咁我想問一問張老師同埋振鴻師傅，你哋點樣睇恒生科技？我嗰日咧見到咧個港股咧跟隨美股咧下跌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又唔係跌好多，有跌唔多過1000點，即係多唔過3-4%。咁啊已經即日嚟講咧，都跌少一半噶啦。咁啊第二日更加升翻上嚟添，咁啊科技股亦都係好快，即係升翻之前嗰個跌幅個位。所以俾我睇落就其實嚟講咧，好多資金流入港股嘅股市裏邊咧，其實嚟講科技股真係會特別係會吃香啲嘅。當然咧就講緊咧港股咧同日韓股市咧最大嘅區別係在於乜嘢咧？即係我哋見到港股咧最大嘅缺陷就係佢冇乜嘢存儲概念啊！但係實質咧喺呢一波嘅市場當中，即係特別係今年咧行年頭嘅呢個運程咧，我哋明顯見到咧就存儲概念咧成為咧全球裏邊咧一啲領漲嘅品種嚟嘅。咁港股咧就亦都係喺呢件事上邊咧，同日韓股市咧係拉開咗差距。所以咧，你明顯見到咧就係當日韓股市咧存儲概念上升嘅時候咧，港股咧就遭到咧資金嘅部分拋售嘅。咁所以咧，啱先我哋講咧就係一個論證嘅邏輯，就係話，即係當港股嘅資金回流嘅時候，就係日韓股市咧會冧嘅時候啦。所以我都好想問下振鴻師傅，後邊日韓股市會唔會繼續冧㗎？睇翻咧，始終而家都係行緊嗰個正月啦，跟寅月，咁就快進入呢個農曆2月，即係辛卯月。咁對於辛卯月嚟講咧，對於香港嚟講咧就會比較好啲，因為始終係嗰個天干嘅丙同埋係卯月嘅天干嘅辛，個丙辛就會合。
咁啊合化個水嘅情況之下咧，對於嗰、流動性啊，甚至乎資金啊，對於南方嚟講咧，我哋嘅香港咧係比較有利多啲嘅，所以我預期嚟講咧，會係香港嘅股市，甚至乎科技股咧，都會比起其他國家咧，都會稍為優勝好多嘅。嗯。咁啊，從技術形態上邊咧，即係恒生科技指數咧，有機會咧可以衝一衝咧，就係5105呢個位置咧，即係掂一掂咁樣。咁到底有冇辦法企上去咧？呢件事咧就真係要睇咧全球嘅格局點變化。即係依家最驚嘅就係話中東嗰邊咧，嗰啲黑天鵝、灰犀牛咧又再衝翻出嚟啊！突然間咧，可能嗰個平衡嘅格局咧被打破。雖然你依家明顯見到咧就特朗普哥哥咧就話：喂，我依家諗住收兵嘅咯，鳴金收兵啊！哇，都玩晒啦，係咪先？嗱，佢又冇空軍啦，又俾我炸到都即毛都冇多條啦，係嘛？然之後咧。亦都冇任何咧反擊之力啦，咁樣係嘛？咁我仲唔係收水啊？咁擺明咧，你見到佢就想收隊，因為咧佢嘅所有利益咧已經咧全部到晒袋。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其實最緊要擺掂咧中東呢個局咧，你都仲要睇下咧嗰啲中東王爺們咧到底點搞喎？咁所以咧今日咧我有個問題咧，我都思考緊嘅就係。大家咧如果有睇到咧，就係網上咧區塊鏈嘅一啲賭局咧，你會發覺咧就哇都幾特別喎！大家咧都針對住咧就伊朗咧依家最新宣布嗰個新任嘅最高領袖咧，即係穆傑塔巴哈梅內伊咧嗰個表現喎，因為咧特朗普擺明咧就話喂，我唔 like 佢，但係無論你 like 唔 like 都好咧，其實咧佢已經成為咗咧。就當地咧真正嘅精神領袖嚇，所以咧有啲朋友開玩笑就話：喂，哈梅內伊走咗啦，新一任嘅哈梅內伊又嚟啦，咁樣係嘛？咁我覺得咧都幾特別嘅，因為咧我哋查翻佢嘅資料咧，佢係屬於咧就係前任領袖哈梅內伊嘅次子嚇，咁今年咧佢都56歲噶咯喎，最犀利咧佢曾經咧就服役於咧呢個伊斯蘭嘅革命衛隊，咁同個革命衛隊嘅關係咧幾緊密。所以咧，佢能夠咧就係控制到咧現時當地嘅政局，而從另外一個角度咧，佢亦都成為咗咧伊斯蘭革命衛隊咧伊朗目前最大嘅呢個利益得益嘅群體到底咧呢個穆傑塔巴佢未來咧能唔能夠咧就繼續企喺度？因為咧好多網上嘅暗盤咧就喺度講緊，喂呢件事咧。即係可能唔排除咧，特朗普哥哥再嚟個斬首行動嘅喎，係嘛？表面上咧就講到啦，喂，我準備走啦咁，但係大家都明白啦，佢係嗰啲出爾反爾嘅人嚟嘅，佢可以突然間抄翻個包抄翻嚟，係嘛？佢比游擊隊仲游擊隊噶嘛？咁所以咧有啲朋友就話：喂，到底呢個穆傑塔巴有冇運行？所謂嘅有冇運行，即係話佢會唔會俾人斬首啦？咁我諗咧就。呢樣嘢就交俾我啦，係咪先？係咯，要交俾你啦。你要同我哋就係睇一睇啊，運氣啊，會斬手啊？會唔會無端端瞓醒覺夾咗上嗰個航空母艦啊？嗰啲啊，你揾我睇啊！哇，咁啊睇翻呢個哈梅內伊個1969年9月8號出生，喂，其實唔差喎，真係。其實佢係屬於一啲強硬同埋激進派。所以變得佢，我諗佢當選咗之後咧，佢都唔係話畏縮做住先甚至會係驚咗美國嗰種人。我睇落佢個八字，佢而家都好強硬嘅對美國嘅態度啊。哦，係啊，因為我睇落佢八字真係強硬，同埋真係唔會畏縮嗰隻嚟嘅喎。係啊，堅嘢嚟喎，呢個人堅嘢嚟嘅。你諗下霍爾木茲海峽係嘛？就係佢話：喂，唔好搞咁多啦，我哋揾啲無人機。玩襲擊啦咁樣，搞到人哋啲薩德系統全部都失晒防喎。所以從另外一個角度咧，你冇話喎，我覺得佢係即係好有才嘅喎。所以變得咧，你話即係八字係強勁啦，但運行甚至乎會唔會喺即係啲嚟緊啲日子會唔會無端端消失咗無端端俾人夾咗上船咧？嗱咁睇啦，嗱咁睇翻個八字咧，同埋嗰個邊咧，暫時嚟講睇見咧。佢行緊呢個運咧，都仲係強勢同埋個貴人力個運咧都幾好啊！個貴人力就係嗰個佢個木有個木咧就有木火啦，總之有木火佢都對好嘅。咁所以佢喺個運裏邊再加埋今年係丙午年，佢本身個日元都係丙日元嘅，咁睇落去個八字火又比較弱啲啦，因為自己係火。
咁啊火弱啲，咦？但係今年咧個火強咗喎，丙午年喎，咁啊加強咗自身個火個氣勢同埋氣場，咁啊個人咧就上咗場啦，做咗呢個伊朗嘅總統啦，咁啊變得個人可以擔當同埋承擔一啲責任。而喺今年嘅嚟講咧，所以變得佢會個運勢同埋個運程嚟講咧，都仲可以延續落去，所以變咗個運氣好延續落去。咁啊睇下有冇時間會最差啦，最差嘅月份最多都係呢個壬嘅天干，咁啊壬嘅天干即係水啦。咁我睇下數一數先啊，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啊，等我先啊，庚辛壬嗱，最多都係農曆3月。農曆3月即是係壬辰月，咁啊，如果你話呢個月裏邊咧係比較危險性高啲咯，咁啊跟住就係癸巳月啦，咁啊即係農曆3月、新曆4月對佢嚟講係有啲不利嘅啫。咁啊呢個有啲不利咧嚟講係咪最差咧？又唔係啊，即係代表咗佢阻滯多啲啊，甚至乎做事嗰方面咧有啲麻煩，甚至乎可能佢啲突襲嗰啲咧嗰啲事件咧都唔容易成功咁解啫，但唔代表佢會有個性命性危險或者甚至乎會落台添啊！咁啊，所以我睇嚟嘅佢應該仲可以延續落去做今年啊，以今年嚟講做一個強勢嘅政府，同埋真係可以擔當到做一啲突擊啊、突襲啊，同埋係做一啲激進啲嘅事情啊。因為佢個八字個人咧都係比較激進，同埋係一啲係火爆啊！你見佢有個壬水，個壬水係七煞，佢會帶領一班激進同埋係一啲死士去同你死過。所以一當選就都唔係話乜都唔搞啦，一當選即刻搞嘢，即刻就得突襲所以變咗嚟緊佢仲會做有啲小動作搞嘅。如果莫傑托巴冇睇我哋今次直播，真係蝕底啊！師傅已經幫佢算咗卦出嚟啦。關鍵就係佢唔會短命啊，佢56歲都行得過去啊嘛，係嘛？咁大家明白啦，即係如果玩中期選舉係嘛，特朗普咧9月之前喐手嘅可能性咧比較大，但係你話喺9月之後佢再喐手咩？可能性就快速降低啊！咁啊，所以咧從目前呢個狀況就再次咧印證翻咧之前咧。阿師傅咧同埋文輝咧就對於咧後邊咧油價金價嗰個波動嘅判斷啦，即係換言之咧喺呢個3月份到4月份期間，油價金價白銀價格嘅波動咧依然咧係寬幅震盪啊，但係咧去到5月份相對嚟講咧慢慢就會平穩啦。嗱呢個時候咧反而可能咧就係科技股咧有機會咧起勢嘅時候啊，會唔會啊文輝？冇錯嘅，因為其實而家目前我哋見到咧，就話成個 AI 嘅一個應用啦，其實佢哋對於算力嘅一個需求啦，包括存儲芯片嘅一個需求係非常之大嘅。咁目前嚟講，即係好似喺 A 股裏邊咧，有一個上市公司係爆為存儲啦，佢今年嘅1、2月份，佢哋嘅總嘅盈利預計咧係去15億到18億即係平均去到16億左右啦。跟住已經係超過佢舊年2025年全年嘅1倍㗎啦，因為舊年成年先賺咗個大概8個億，而家2個月已經賺咗佢舊年1倍。咁你可以諗下，港股係咪開始 IPO 啦？定係 IPO 完啦？已經準備要上市㗎啦。咁但係而家就未上嚟，所以大家想買係買唔到嘅，淨係可以通過滬股通啦，即係去買，即係話通過 A 股去買買股。咁但係有相應嘅一啲個股嘅，即係好似美格智能啦，佢嘅代碼係03268啦，仲有兆易創新係03986等等啦，呢啲都係同佢相關嘅，因為佢唔係話某一間公司去即係話漲價，而係成個存儲芯片呢啲產品就因為需求大增，但係佢嘅產能跟唔上咁所以我哋係咪可以考慮接下落嚟喺度裏邊再揾呢啲一啲好機會去買翻啲入翻啲手啦。咁我哋使唔使開翻個 A 股即係買翻啲 A 股入定先咧？我覺得 OK 喎，可以考慮下嘅喎。可以㗎。記唔記得我剛才咧一開始講嘅時候咧，就話港股咧即係最蝕底嘅就係在於咧港股裏邊咧冇啲存儲嘅王者喺度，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嗰啲睇好存儲嘅資金咧。就無端端咧，俾日韓嗰邊咧就抽晒水。咁啊，我哋講翻啦，就日韓股市方面咧，最近嘅重挫啦。文輝點睇啊？即係其實佢係咪都俾咗你賺錢機會先？
目前嚟講，我覺得即係話好似日韓呢邊嘅話咧，其實佢更加多咧，亦都係跟翻即係話中東嗰邊嘅局勢嘅。咁而家即係話中東嘅局勢，即係好似特朗普啦，亦都單方面話其實呢個仗已經打完㗎啦。咁其實我包括頭先師傅亦都話，基本上佢持續嘅時間唔會太耐嘅。咁呢個其實同我哋即係話佢哋開戰嗰陣時，我哋個預判咧，目前嚟講都係比較一致㗎啦。咁所以咁樣嚟講嘅話，其實我覺得即係只要接下落嚟嗰個形勢冇話繼續惡化嘅情況下邊嘅話咧，咁其實佢哋應該就開始會出現一個企穩，甚至會有回升嘅。咁好似今日我哋見到咧，日經啦，同埋韓國指數咧，其實都出現一個比較強嘅一個反彈㗎啦。起翻上5日線啊，好似仲會反覆咯，可能。咁如果你話有啲朋友即係話一直有做開嘅，咁可能就係等佢再嚟一個二次探底咁樣樣，就會比較穩陣啲咯。因為周鴻師傅都講咗啦嘛，油價可能仲會升一升噶嘛。咁如果油價升，佢咪再跌咯，係嘛？但係特朗普啲嘢咧冇信多啊！佢話雖然呢個仗咧呢場仗咧打完啦，但係呢個正月呢個庚寅月咧都未完啊！咁啊無端端失驚無神，失驚無神嚼呢啲嘢，咁啊真係又個市又會再跌一跌㗎啦！啲油價又再升一升咯。不過咧，正如咧，即係我哋嘅節目提醒大家啦，投資咧就有風險，入市係需謹慎嚇。今日咧應該講就我哋咧都各自都有各自嘅意見，對於帳戶嘅操作啦，我哋聽聽咧兩位朋友嘅聲音。先聽聽咧就文輝點睇啊？你覺得咧本租我哋操唔操作？要操作啲乜嘢？係啦，咁結合翻頭先周鴻師傅啦，同埋張老師嘅一個建議啦。咁其實目前嚟講咧，波動其實仲係存在嘅。咁所以即係大家見到咧，即係最近恒生指數啦，同埋恒生科技啦，其實係連續調整嘅情況下邊咧，其實我哋嘅帳戶反而係出現有一個探底回升嘅一個好嘅形勢啊。咁首先中國鋁業我哋已經係止盈賺咗錢出嚟㗎啦。咁而家包括即係話重倉嘅一個康方生物啦，咁其實亦都喺度回升緊嘅。咁所以即係目前嚟講，我就建議就話，先繼續等一等先，因為話唔定佢後邊仲有繼續衝啊。包括康方今日其實都係一個放量拉升嘅一個多頭嘅走勢嚟㗎。咁至於我哋頭先都講到嘅一個方面咧，一個就係存儲芯片啦。咁呢啲我覺得就係可以先揾個股。跟住下個星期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咁大家記得要及時留意我哋嘅節目啦。咁跟住再揾一啲合適嘅機會，再同兩位老師一齊探討下幾時入手。咁我哋到時就出手，咁就同各位觀眾亦都單聲啦。到時鬼謙遜嘅，即係其實講完咧，就文輝就話俾你聽，呢個星期我唔諗住操作噶啦，之前賺嗰啲錢咧夠我呢個星期食飯噶啦，係嘛？咁我哋聽聽阿振鴻師傅點睇啦。我就建議就頭先我個分析啦，咁庚寅月都係仲會有個短線嘅波動，即係仲會有啲下跌嘅空間。咁因為未到呢個卯月啊嘛，新卯月比較好啲嘅。所以如果我建議喺呢個月裏邊咧，仲未入2月嘅時候咧，即係農曆2月之前咧，有個波動性嘅下跌的話咧，就去買入我哋嘅心水股票。咁頭先文輝老師所講係存儲股啊。咁如果係國內先有嘅，我哋咪照買國內嗰啲股票咯，買得㗎。開定咗 A 股咯，要咁係啊，你教啦文輝老師其他啲科技股其他科技股你話，如果騰訊或者騰訊係啱價嘅，真係跌咗落嚟嘅，我覺得喺呢個月裏邊，即係庚寅月正月裏邊真係跌落嚟，個股價啱嘅，我覺得係直接去買呢個騰訊都可以。我都係嗰句啦，即係最近市場波動性咁大喺呢種亂世當中以前有一種講法就話亂世就玩黃金玩白銀啦，但係依家咧話俾你聽，亂世玩黃金白銀可能都損手爛腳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提醒各位朋友亂世之下做左側即係大家咧思考下喺呢個市場劇烈波動嘅過程裏邊，有冇機會可以執到啲筍位咁？嗱，呢個咧就係點解我上個星期咧同大家講，喂，恒生科技跌到咁，我隱隱覺得有機會賺錢嘅原因啦。或者假若我哋嘅賬戶係可以多啲錢嘅話，上個星期我就已經強烈建議就要買入呢個騰訊啦。咁按正常咧，恒生科技呢2日嘅表現咧，應該都可以執少少肉食嘅。唔緊要因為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我哋食餐茶餐廳又係咁窩味，係嘛？食個9大簋又係咁窩味總之記住
最緊要咧心態平穩，有錢賺，大家就開心。正如我哋嘅節目嘅宗旨一樣，財源廣進，係嘛？喺呢度咧，即係去到節目尾聲啦。我哋仲係要提醒大家嚇，我哋每個星期咧都會同大家咧做一次直播嘅。即係假若咧你哋嘅回應夠積極，係嘛？你多啲 follow 我哋嘅呢個多啲頻道留言係啦，問啊，係啦，你 keep 個鈴鈴嘛，大佬，啊我哋訂閱一直播你咪知咯，訂閱撳埋個係嘛？鈴鈴係啦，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同你做埋科床添，係咪先？從另外一個角度，我哋提醒大家啦，仲係嗰句，投資有風險，入市需謹慎。我哋期待各位喺變局當中洞察先機，財源廣進。下次再見啦，財源廣進，好，講真，拜好，拜。下次見。下次見。